我覺得想 Flash 出名㗎啦。佢演又點樣打場㗎嘛？打我咪多咯！而家打我人啊！你教仔，關我咩事啊？咁我哋關你咩事啊？係唔關我事啊！我而家俾睇你唔順眼啊！大家見到啦，我喐手啊！你睇我唔順眼，咁你咪喐我咯。咁你咪同我講，你睇我唔順眼咯。咁個個都係咁樣啦。你條女多嘴啊！咁又點啊？我咪睇你哋。我哋都要落車咯，我哋都要落車轉車。我玩緊電話，佢同我講唔得嘅，唔係咁嘅。你叫佢冇咁多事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坐咗上屋腳啦喎！大家見到啦，大家見到啦。唔好坐咗上屋腳啦喎！冇咗手，一陣間叫職員嚟。你覺得你蝕晒底咋？係啊，我蝕底啊，我都知我而家蝕底啊。咁點解你仲要繼續咧？